個巴士嚟到廣安醫院對面呢個車站落車。咁向前面行呢，就係今日準備行山嘅起步點啦。咁呢度個路牌寫住元荃古道嘅，不過今日我哋就唔係行元荃古道嘅噃，我哋只係想去下花山啫。好啦，今日而家正式起步出發。今日首先上577級呢啲石級樓梯，咁啊上到去就係呢個大欖涌引水道嚟嘅。咁啊呢度啊最好啊當為起步嘅熱身啊，唔錯噶。咁其實而家呢條路徑呢，大部分人都係多數行呢個元荃古道為主嘅，咁可以全程行晒10幾公里又得，或者半程呢就去到呢個深井出返去都得。咁啊今日我哋行呢就唔係啦，淨係上返呢個荃灣旁邊嗰個荃威花園背後嗰個叫做下花山啊。咁呢一條路徑都非常熱門㗎，附近荃灣一帶居民呢，朝頭早喺附近住嗰啲行上後山啊，當神運㗎啦。咁啊，今日事務上安排有少少變動啊。咁啊，今日週末禮拜六嚟嘅，咁啊有少少時間計過大概2個鐘頭左右。咁啊，不如嚟呢度行一個短嘅山，應該個零鐘頭就可以行晒㗎，你哋咪休息。咁啊，有少少運動啦。上少少前面右手邊呢，有一個打卡位㗎，好多人喺度影相㗎喎。今日就同阿 Nick 2人行。咁啊，右手邊呢度呢一棵大老榕樹啊，平時啲人行到呢度呢，都企喺度影下相啊，打返張卡咁嘅。咁行到呢個位呢，呢邊嗰個樓梯呢，就係由荃威花園嗰邊過嚟嘅樓梯，一樣可以接駁返。好啦，今日連綿不絕，繼續上呢條樓梯級。行到呢個位呢，經過一條橋仔，再轉右手邊繼續上樓梯。咁呢度開始呢，就望到下邊荃灣路一帶嘅交通嘞噃。遠望埋去啊，似乎交通都幾暢順啦。依家咁行到呢度，應該上埋前面再上啲就到㗎啦。咁啊，回望睇到遠方嘅市區。好啦，今日上到嚟呢個就係我哋嘅引水道啦。咁喺呢度啊，短暫休息一下，飲下水。咁呢度透過荃威花園啲屋嘅背後呢，都睇到大帽山喎。好啦，咁啊而家繼續向上出發，斜路嚟㗎啦。咁啊睇到元荃古道嘅牌，其實呢條斜路呢都幾斜下㗎，分分鐘夠20度甚至20度有多。咁行前少少有分界嘅喎，左邊就斜路，右邊就石級，決定上石級。咁啊，我比較中意上石級喎，練下氣都好啊。300零級到啦，呢一段斜路。咁啊，避過咗呢段上嘅斜路，就用級嚟代替。跟住又上一條大斜。咁喺斜路途中啊，回望下邊呢，睇到都幾靚嘅風景喎。左邊針山啦，下邊就荃灣市區一帶啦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呢個山坳位啦，嗰邊就去元荃古道，我哋呢就嚟一個停休息一陣，上去下花山。好，繼續向住下花山頂進發。咁啊，上山初段都好平緩嘅啫。只不過兩邊呢有啲樹叢咁樣啦，咁啊係泥沙石路嚟嘅，前面就好好陽光。好，出發嚟前面陽光普照啊！好靚嘅藍天，夕陽之下照射落嚟嘅陽光，金光閃閃。咁喺前面遠處望過去嗰個就係下花山頂嚟㗎啦。咁啊，到頂前呢度呢，就非常之靚啦，因為而家夕陽西下照過嚟嘅陽光呢，就金光閃閃啊！咁呢條路就少少斜嘅啫，唔係好斜嘅，好快好容易就上到個山頂㗎啦。非常之靚，非常之靚嘅金黃色嘅陽光啊！咁下花山呢，雖然就咁近，不過一般呢啲人都係元荃古道居多，真係就比較少人上嚟呢度咯。呢度都幾容易嚟㗎。上山途中呢，前面背後嗰度隱約呢望到近近地啦。啊，呢個就係全香港最高嘅大帽山，呢個就係下花山啦。
好啦，前面就到達呢個山頂啦。咁呢個就係下花山嘅山頂啦。不過咧，圍住咧都係比較高啲嘅草叢啊，遮咗個景觀。要上嗰個大石頭上面咧就景靚啦。喺大石頭呢度望落下邊咧，就睇到非常之靚。夕陽之下，陽光照住，呢個就係荃灣下邊一帶啊。呢個就係下花山嘅山頂啊，嗰邊就係太陽西。好啦，就呢度落山啦。好，沿路落去折返，我哋唔行嗰條路啦，又冇帶棍，比較上跣啲嘅。呢度好行。而家日落途中啦，我哋一路向下邊落翻去。好，行翻出嚟，頭先個艇嗰度啦。前行轉咗就落翻山。好啦，下花山落翻嚟，又嚟到引水道呢度側邊呢條樓梯落翻去噶啦，港安醫院嗰邊。落埋呢一段就出翻去噶啦。呢一段樓梯總共係577級啊！頭先之前後尾上嗰段咧，嗰段仔都有300零級嘅，咁實際係900級到啦。其他係斜路嚟噶啦，所以呢度短程路運動咧非常之好。差唔多完噶啦。好啦，總共行咗1小時27分，連埋休息。咁咪總共一上一落，幾好運動啊！好，去搭巴士出返九龍。而家今日嘅路程啊，下期再會。